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Mrs Q 啊 ，Mrs Q 好肚餓，跟住咧今日係嚟到旺角啊，呢條橋咁樣中電隔離喎，原來係對面竹食奴係中電隔離呢度啊，嗱得黑時脆俾晒雞，隔離原來係有蘭州牛肉麵啊，燕牛牛骨高湯，免費續麵咁犀利，係不過我都冇食過啊，今日就嚟食你啦！叮叮地咗啦，呢個招牌套餐牛肉麵，呢個係羊肉可唔可以食？佢話尖沙咀都有嘅喎，係咪未開㗎？我都唔知喎。羊肉夾饃，幫我食咗呢個，9蚊一串。今次真係心想事成啊！真係喺九龍區開咗啦。食物嘅味道都好好味㗎，其實好啱香港人嘅口味。點解我咁講呢？佢首先講個麵先啦，嗰個麵呢其實都好彈牙嘅。咁呢，如果真係要同深水埗嗰間蘭州牛肉麵對比嘅話呢，嗰個就會彈牙啲。但係呢個都唔輸蝕。其實最大分別係個湯底啊。深水埗嘅蘭州牛肉麵嗰個湯底呢，佢個芫茜味同埋胡椒味係濃郁啲嘅。呢一度呢，佢係冇咁重嗰個芫茜味嘅。咁各人口味嘅喜好啦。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就係集團式經營嘅味道同小店小本經營嘅味道係好唔同。我個人喜歡餃子，你估下我中意邊款多啲？有呢個外賣盒，有8隻，一啖一個啦應該。個皮好韌。記得掂住呢個 logo，呢個 logo，清真 logo，呢個。太好啦！一次過可以食晒2間。Thank you 啊！下次我哋咁好食嘅食物。Mrs Q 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Instagram follow 咗未啊？如果你未 follow 就快啲 follow 啦！